喂，再嚟個。我以前我問啊冇，我問你而家問一座幾時話爭條係到嘅？最近係啦，即係我哋係你一係新接手嗰個，舊嗰時你又話幾個月，跟住又話最近。嗱之前係阿富哥噶嘛，你講緊我係講之前嘅，之前我有封信話天台落唔到係後嗰啲位咧，係阿富哥之前嘅事。你係俾我哋噶嘛？你同虎哥都係我半頭。你俾阿虎哥有 Q 用啊？虎哥應承你。即係俾咗封信你哋公司嘅，跟住就派翻俾阿虎哥揾人去安排交嘅。咁嗰啲師傅就有冇收佢呢度？俾我哋你封信就話漏一條喉，係啦，所以就要打作。嗰個唔知有冇打作嘅，要補喉，嘅，冇打作。咁我哋邊個負責㗎？我哋左手加右手揼咩虎啊？好啦，阿虎出咗事啦，咁又擺咗喺度啦。喂，這邊就開完啦，開完啦。科灣未見啲污染啊，已經之後嘅應該700二度啊，700二度。我哋啱啱翻嚟再翻入嚟就話由科灣停咗一陣風，跟住再轉咗協興喎。好嗱，前線唔講啦，而家要點做？第一，副艇係咪已嗱？副艇係咪已經夾咗啊？頭先你夾咗啦嘛？嗱，頭先你講兩樣嘢，第一座嘅烏艇漏咗條喉，唔係漏咗條喉係喺嗰條喉通唔到啊？係咪？唔知啦，總之要開嗰條喉。個烏艇俾咗我哋係咪啊？俾阿 Jason，阿 Jason 咪夾咗？你覺得 OK 㗎？我哋覺得你應該未俾我喎一座。一座係你未俾我揾咗阿李兄弟，我鋪頭直接上咗。好啦，唔緊要，俾咗邊個都唔緊要，我最緊要就係而家嗰個穩陣。等陣我哋傾完之後，我同你上去睇。好啊，聽日揾人幫你搞咗佢。係一條喉啫嚇。唔係一條，由天台落。天台落到尾啊！係翻唔到落下低。即係要打咗一條喉咯。嗱，請嗱聲搞掂。要出 RDB 都有 RDB 得，你要俾人嚼都要俾人嚼嘅，係嘛？如果你行唔通，你要去穿實俾人撩到瞓趴喺度啦，而家先打咗，你咪搞清楚。都唔緊要嘅，都要做嘅，係嘛？如果唔係你請唔到貨，係嘛？嗱聲夾掂，聽日俾料，我哋即刻出 RDB 得。等我穿。追住標打呢樣嘢，係嘛？得唔得？係嘛？如果要打就我等陣影張相。係啊，係咪掹埋窿啦？屌真係，咪當佢掹埋窿，好嘛？得唔得？好。OK，仲有冇？有二座啦，二座咩事？二座就係因為個對面有一層樓，影響到我個原本有個天使裝嗰個位置咧，我出嚟嘅先咁唔夠，變咗要改去 B 翼嗰邊，由 A 翼轉 B 翼。咁嗰度就係啲同學。嗱，一層樓即係 R24而家起咗啦。係啊，上嚟啊，跟住就整咗，而家就收咗。如果你買樓都支持，會係起海景啦。有個時機真係嚇。應該嗰時係啊！一早就要搬啦，大佬！屌你知 R24起緊，俾人剁咗啲喉，跟住冇再後做。屌呢個，你同我 KVO 我都未必俾你啊，大佬真係啱啱先？喂，你唔知有R24啊？做緊啊？R24係咪佢㗎？係啊。係咯，R24又係你。24啊，24 27層樓啊嘛。喂，R24你知起咁都頂住你 R23㗎啦，你話唔係你就做下啫。唔係佢唔係收24嗰邊，收22嗰邊。我梗係知啦。兩個地盤都係你㗎。兩個你譬如你 R23你嗰個位置就知道佢幾多檔啦。嗱，咁樣講，喂，有咩需要改先？而家係要將個位改啊嘛。有冇牽涉其他標準需要或者其他嘢啊？就係有阿邊有嘅，呢個知嘅。呢個知啊？係呢個知嘅。咁要出㗎喎。夾咗㗎啦嘛，係嘛？夾咗嗱，將邊都要作嘅，都話一鑊過一次過，係嘛？其實阿江哥你已經做緊嘢㗎啦。響 P 房咧落去咧，係啊，記得啊，有個啦。係啊。但係你12樓你係做緊嘢。我係啊。明啊！嗱，總之最緊要第一，我要知道解決方案。第二，先會唔會牽涉其他嘢？如果牽涉其他標打，你嗱臨搞啦，你要俾人嚼都冇計㗎，係嘛？你始終都要做，係嘛？即搞係嘛？唔好再作到嘅時候先俾人懟話你啱啲金都未出，係嘛？佢啲保樓其實有做緊嘅。冇你傾，冇你傾呢到住，我做咗嘢先。咁仲有我有第二樣嘢就係我分層人要俾電，啱啱同我分層俾電俾一座嗰時夾咗以為1、2座做咗 KPD 俾咗電，然後現場我望咧一座有3個位置影響我成個系統，我諗住揾個車師落嚟服務要去測試咧，就未有天線個信號咧，可以 jam 個信號出嚟先嘅。咁就叫3個位要電，就同阿江哥頭先望咗個位置。電係俾你 ELV 嘅電，俾 ELV 嘅 CDV 嗰隻放大器，我分層放大器俾就推唔到出去啲。即係呢個咪估咗咯先。
搬咗去邊？好似係電器佬，電器佬。喂，我哋知唔知有呢樣嘢啊？知係漏咗我話佢又預咗，同埋設計上佢啱啊，設計上冇，但係我哋交嗰時候同嗰陣傾晒咧，嗰啲會出俾嘢嘅。咁但係佢哋而家現場係咪留咗箱㗎？冇箱冇線，但係有3個位要出先，即係未做跑幫你哋。即係要製造啲阿波天哥俾我哋。因為我係今朝先收到佢嘅圖片，跟住我話咩事嘅，發生咩事？原來咧，我再問翻阿威，佢係之前同阿虎啲兄弟夾，我係未收到任何。如果你講咩都冇用啦，而家唔係有夾冇夾我都唔知啦，而家都死咗啦，係咪先？我有幾時傾好畫手？但係喂，好擔我你點解同我變咗夾啫？問題係啱今日先收到嘅，啱你唔負責，我哋講喂，你幫邊個打工啫？究竟？即係你淨係幫咩交叉打工，你冇管到我哋啲嘢，唔關完我事嘅，關你撚事。咁要你兄弟有人同我夾嘢先得。咁你有冇嚟到啊？我有電話講過有你。咁點解你唔嚟啊？你冇人招呼我啊！點解要招呼你啊？幾多人招呼你？神飯人招呼你啊？叫揾咗嚟你又唔嚟，等咗成個鐘頭唔揾嚟，咁叫我嚟招呼你？冇得講咁樣。屌嗱聲你都係。我咁樣講我都覺得唔妥當。你冇人招呼你，你咪揾阿超市咯。你阿超市唔招呼你，咪揾我咯。係。即係阿葉老闆識我㗎。係啊，我哋要解決問題㗎嘛。係嘛？冇乜事係嘛？就大家飲茶食飯啫。有事就要講出嚟傾㗎啦，係嘛？你而家攋咗嘢出嚟，哇咁先至咁樣話我冇人招呼你。喂，唔係冇人招呼你，我有揾到啲兄弟可能間房唔得閒，咁我變咗有電話聯絡嘅，我鬧得最多就係咁啦，係咪？我問過啦，我做咗啦，不過有啲嘢問題，跟住擺喺度，跟住咪擺喺度咯，就細鑊變大鑊，大鑊變爆鑊咯。因為我有你買股票啊？我頭先講不停揾阿力士啊，揾 Jason，揾阿 Louis 你夾你啲嘢都有嘅。咁但係你罐頭可能你哋店嗰邊行先，我哋啲嘢嗰邊行。我唔講嘅，喂，我可唔可以同標膽講？我成日揾你到做衰低我就好被動，點解依家會設置咗奶市就係因為唔保含唔俾電，乜都做唔到。我超唔知收到貨嚟啊！咁我講啦，而家唔係咁樣講，啱啊！我要解決問題啫，保電3個位保電，知道點做啦嘛？知唔知道點做啊？使唔使有點打做啊？現場有個問題啊！翻個位。實際咧，我哋抄到咧嗰度內氣嘅標箱咧係條單提帶嘅，但係去到佢嗰個位嗰時咧係冇喉冇箱冇剩嘅。啲揾唔翻出嚟個線裏邊有呢幾條標，係有呢幾個位嘅，即係做漏啊！線都到咗嘅，線都到咗，係線都到咗嘅。線到咗邊度啊？線箱應該去咗其他唔應該到嘅位置，因為我哋其實之前我哋一路跟線嘅時間都發現到有啲應該喺 ELV 房嘅電源，咁要跟翻出嚟喎，係啊，去咗德房度擺低咗，可能係之前驗消防嘅時間收埋，即係阿虎佢哋以前做，可能係呢個情況啊，我哋估計。方哥，係簡單講，如果既然已經知道係喺有條線去錯咗位，插翻出嚟，補翻啲喉，做翻嗰啲，去翻個拋裝，去翻個呢個嘢一必然要做嘅。係講明啦。之後嗰啲嘢咧再講。嗰啲我哋自己打。好嘛？即係總之我救咗佢件事先。好。做咩嘢？咁啊！另外仲有地下嗰堆攤牌冇，我還到啲電。都係攤牌啦，都係攤牌啦。攤牌頭先嘅做法啦，照出。你幾時出攤牌？係咪10日啦？10日。嗰啲比較多少少。出聲。可能2個星期。2個星期。即係連埋膠市咧，未有地圖，乜都2個星期，同埋總之你 ready，我哋排位做事TNC 2個星期，好嗎？係啦，我可以加人，但係暫時冇人嚟做，冇你外圍點啊？你外圍點啊？我維西方佢而家冇樓啦。佢唔係，我以為佢做緊嗰塊片，我裝唔到啲嘅外圍嗰度。佢有塊我問咗葉興嘅，即係你掹唔到落去，掹唔到，因為嗰時夾咁有冇夾過掹呢啲就佢可能係咁嘅喎。有夾，我哋話佢好夾晒㗎係嘛？現場有問題，現場有問題，有2條標誌喺度就拍咗落。處理緊，總之處理緊就得㗎啦。我最驚就冇人處理嘅啫。我以為我啲有鏡頭有。但係你啲喉線到咗啦嘛，係支鏡未到嘅啫嘛。線未放嘅，因為谷緊吸口樹嗰堆嘛，風天花。遲放都唔緊要啊嘛，即係你嗰啲。以前遲放唔緊要。好。但係嗰度唔係我都有個時間。遲放尾係唔緊要，你梗唔緊要啦。咁你幾時放？
我會安排人搞我咁即係幾時啊，大哥？下個禮拜開始，下個禮拜頭定尾啊？禮拜中，咁啊，即係禮拜三，禮拜三，禮拜三未放啊？仲有咩？仲仲有咩？三可以放。得咗啦係嘛？你放只得放一日嘅啫係嘛？你冇放呢啫嘛？啲位我最怕佢哋嗰啲香港放成個禮拜。我以為有 POE 要俾電，你未有電嗰度。知啊，係啦，我以為未。夾咗啦，會放埋電俾你。好嘛？有圖嘅，OK。好 ，ELV 就講完咗冇？差唔多收咗。好，仲有冇其他嘢？電器我想講話 EV 叉獎。Harry 啊，呢邊人醫停晒，除咗裝咗個 EV 上牆身之外咧，補咗頭啦，頭應該未補晒噶嘛。頭全部補晒㗎啦，其實係爭